衝啊！開始啦，衝啊！有冇人企高台㗎？你哋冇人企高台啊？好驚喎！但係你知嘅，喂，唔好指住我。嗯？可以啊，但係你，哎呀，呢個直線影人啦喎，試下呢個直線望到未？見唔見得？射佢啊！走咗啦！誒，對面高台，踎低，踎低，踎低。係啊，你行踎低先。見到對面高台有人啊？窗口，對面高台咯，嗰度。見唔見到啊？知唔知邊度啊？你可以打佢喎。你企我呢個位啊，企我呢個位啊。對面高台，踎低啲啊！你可以唔使對支槍出去。係啊，退後一步啊，唔會打到呢個，放心喎。對面高台射緊你啊！你見唔見啊？咪你射佢得㗎啦，唔使匿埋啊！對面高台啊！出咗嚟啦！你話呢個位望啊，你自己望下。踎低，趌高趌高趌高，望住，見唔見啊？嗰個窗口，見唔見有個出咗嚟啊？係啊，交俾啊嗰度。交俾啊嗰個。冇蛋就碌下邊蛋夾個底啊！點啊？要唔要幫手啊？要唔要幫下手啊？有冇嘢幫到你啊？reload 拎翻埋啊！俾人射中啊！依家冇蛋定咩啊你？唔使走咁遠，匿喺啲箱後邊得㗎啦，即係 reload 呢個匿埋 reload 得啦。最後2分鐘就2分鐘。人呢？打咩啊？你見唔到人啊？見唔到人啊？見唔到？我又冇人喎。行左邊啦，咁啱行左邊啊！過嚟啊！過嚟啊！拉去前面白色個箱度。踎低，望下冇人，自己望下冇人，望下左右，前後左右望下冇人，望下有冇人打到你。冇你安全啊嘛，安全就揾下邊度有人打佢。我睇左邊，你睇右邊。一邊有人，入去打，入去放，入去放。右邊有冇人啊？係啊，有啊。死咗啦！佢唔知規矩，因為上次近打啊嘛。嗌咗 hit，但係佢唔出嚟。要打咯，老手嚟。呢個同一個嚟。
喂，冇開槍。